第12條 mechanics 嘅題目，咁題目啦就話啦，我哋咧而家呢粒黑點咧就喺度進行緊一個 uniform 嘅 circular motion 嘅噃，OK，咁佢就係想知呢粒黑點喺呢一刻嚟講嗰個 velocity 嘅 direction 啦，同埋 acceleration 嘅 direction 嘅噃，OK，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要知道嘅就係話要進行我哋嘅 uniform 嘅 circular motion 圓周運動的話，我哋嗰個嘅 acceleration 一定係要咩指向我哋個圓心嘅噃 ，OK， 咁即係話我哋嘅 acceleration 嚟講一定係指向我哋呢一個圓心嘅位置啦，就係指向我哋嘅左手邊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 C 同 D 嚟講就一定係錯嘅咯噃 ，OK。好啦，咁跟住到 velocity 咯噃，咁我哋個 velocity 嚟講永遠都係tangential to 我哋呢一個嘅 circular path 嘅噃 ，OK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粒黑點嚟講係向上行噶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個 velocity 嚟講就會係咩垂直指向上，就咩tangential to 我哋呢一個嘅圓形嘅 path 嘅噃 ，OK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個 velocity 就係垂直指向上嘅 ，OK。咁所以啦，正確答案嚟講就係我哋個 A 咯噃。